2025年嘅萬聖節午餐。咁我嚟到呢間珠海嘅Accor嘅餐廳，嗌咗，呢度係一個餐，呢個係第二個餐，但係個 pizza 味道，我影住先。呢個環境都唔錯，仲有啲電視睇 fashion show。我個 pizza 都嚟埋啦，呢個 lunch set，pizza 意粉加杯美式咖啡都係35蚊㗎。呢個意粉 set 咧都係20幾蚊，佢都有個沙律都食完啦，真係估佢唔到，非常抵食啊！呢度環境又唔錯。